師兄點稱呼咧？就咁師兄得啦，唔使咩稱呼啦。係點咧？我係呢一個禮拜三啊 DM 你嗰一位師兄啊，就同你講話中咗第4次 O 仔，咁咧我第3次中嘅時候咧，已經好不幸地咧失去咗我嘅味覺㗎啦。OK。咁去到啱啱第4次啦，咁 so far 而家咧，我啱啱撩完咧都仲係2條線嘅。咁我而家咧係已經失去埋嗅覺㗎啦。OK。咁我想問下爸 B 作為呢一個同樣都係中4次嘅手足啊，就係睇下呢一個可唔可以喺同溫層入面取下暖啊，或者揾啲方法攞翻我嘅嗅覺咧係冇問題嘅，但係我味覺咧係真係冇乜嘅，係真嘅。真係好痛苦嘅，因為咧味覺係真係冇乜嘅。第3次嘅時候咧，我中第3次嘅時候已經係半年前，你1、2月左右啦。咁去到嗰個時候咧，中咗嘅時候已經冇咗味覺，咁我本身以為冇嘢啦。中完之後咧就冇事啦，又可以食翻嘢啦。我發現到係唔得嘅。嚇！你連吞煙都有困難啊？唔到話有困難嘅，但係個喉嚨係長期有啲痛嘅。OK。係啊，固體食物呢一樣嘢就可免則免啦。咁吞其他嘢咧？冇乜問題嘅都。得。係啦。咁咧，咁呢半年嚟咧，我就已經揾到一個叫做自我安慰嘅一個方法啦。咁就係呢半年嚟咧，我就已經冇再食過啲乜嘢好嘢啦。呢半年嚟嘅3餐咧，朝早就淨係食燒賣。OK。佢加咗豉油同辣油，我食落去咧都係一堆粉狀嘅物體嚟嘅啫。係。咁晏晝同埋夜晚咧，我都係選擇食呢一個3餸飯嘅。咁原因係乜嘢咧？就係因為無論嗰一個3餸飯有幾難食都好咧，我都係可以滿足到我自己嘅。但係你應該 feel 唔到咩係好食，咩係難食㗎喎。冇錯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係明知道自己喺唔知道乜嘢叫好食，乜嘢叫難食嘅呢一個 situation 底下咧，我選擇咗每一餐都食最撚平嘅3餸飯。咁我就想睇下會唔會有啲同溫層可以俾我取下暖咁樣咯。即係我自己啦，我嚟到第4次嘅情況下咧，我覺得我係冇任何變化啦，已經。即係好似嗰個病啊，嗰個病毒咧嚟就嚟咗都係一樣嗰種感覺。嗅覺我完全冇問題。OK。因為點解話冇問題咧？因為我屋企有養貓噶嘛。係。我隻貓每次一屙屎係臭到撲街，我都係聞到嘅。嗱，呢樣嘢我有少少補充嘅。咁事關前幾日咧，家母就不小心就將我嘅 AirPod 抌撚咗落垃圾桶啦。咁咧，咁我喺得知一件事嘅情況底下咧，我就去咗抄翻我個垃圾桶啦。但係我個 AirPod 喎，一邊幾百蚊，800幾900蚊，一定要執翻㗎。咁我點解我會發現到我冇嗅覺咧？原因就係因為成個垃圾桶咧係勁撚悶嘅。咁我就要揾我嘅 AirPod 啦。咁我一路抄咧，我係完全聞唔到有味，完全冇一個作嘔嘅感覺嘅。咁樣我先至發現到咧，我係一個冇嗅覺嘅青年，冇味覺嘅青年。我覺得自己已經係新人類嚟㗎啦。但係某程度上呢種新人類有啲慘喎。係冇辦法嘅。以你所知，會唔會逐漸恢復翻呢？我曾經都以為我嘅味覺係會逐漸恢復嘅，直到喺半年之後嘅今日，去到我啱啱食嘅咕嚕肉拼粟米魚柳飯入面咧，係食唔到任何嘅甜味同鹹味嘅。你可以聽得出我揀餸嗰一方面，咕嚕肉係甜㗎嘛？甜啦。粟米魚柳係鹹㗎嘛 ？OK。咁我個飯上面咧係落埋辣椒油㗎。咁我唯一食到嘅味咧就係辣味，因為辣味係痛覺嚟㗎嘛，唔係味覺嚟㗎嘛。我半年之間由一個唔食辣淡仔食清湯嘅小朋友，去到我依家食淡仔係會嗌麻辣嘅，特多麻。唉，其實真係好辛苦啊！呢一個生活，即係某程度上咧，其實都好嘅。
即係點解咧？因為你失去咗甜酸苦，OK，你淨係專精辣，係嘛？都係一個出路嚟嘅，師兄。即係我係全呢一世我淨係可以食辣㗎啦，係嘛？冇錯，香港辣王靠晒你啦。因為其實我呢半年嚟不斷都揾緊方法安慰自己嘅。去到近排我失去咗嗅覺之後咧，我諗到一樣嘢，因為事關咧，小弟暫時就無業嘅，咁就計緊嗱 B 你嘅後塵啦，就讀緊港專嘅某一啲 course 咁就唔繼續即係唔自爆啦。本身咧就諗住向呢一個剪接呢一個行業、電視製作呢個行業咧係入行嘅。係。咁去到而家喺我失去咗味覺同嗅覺嘅情況之下咧，我覺得我可以鬼轉一波執垃圾嘅。你同唔同意啊，爸 B？即係你覺得上天俾你呢個咁嘅技能，失去嗅覺呢個技能，就係俾你去執垃圾，係嘛？我覺得係變成咗超能力㗎。想做就做啦，師兄。仆街！你可唔可以打救我？咩啊？我其實 DM 咗你，我真係想報名。咁你啱啱話大窩口遠少少，其實遠多少長沙灣 O 唔 OK 咧？唔係啊，你想做執垃圾單嘢啊？我講緊執垃圾都係諗下嘅啫，咁冇可能真係執噶嘛，師傅。如果你想做就做，我只能夠講到呢一度。如果我想報，有冇得就報咧？想報就報。報你個班啊！我個班唔係我一陣間我要完咗直播睇一睇報名情況先，因為我而家個 DM 我應該係爆撚咗棚㗎啦。OK 收到。OK 就再聯絡。OK 冇 OK 就咁。好，拜拜。再見你啊，爸 B。拜拜。愛你。如想報就報，別離世間障礙在。咩？如果好翻嘅話，會唔會辭職？唔知，但係都唔排除有咁嘅可能。反正冇咗味覺啦，可以玩埋垃圾試食啊！冷淡人垃圾試食有啲棘啊！